今日係2026年嘅7月3號星期五。我哋咧就去醒去一個新嘅景點。Windows opening.呢度就係Barangaroo出嚟地鐵站，見到一個好靚嘅海灣。你今日去邊度咧？今日我哋係去個 Cutaway 個新嘅雪梨嘅景點。Barangaroo 咧就去咗好多重新develop過，佢以前係一啲 Aboriginal 嘅聖地嚟嘅。呢度咧就係 Cutaway 嘅入口啦。你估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咁咧就係開估咧就係一個一個 open air 嘅藝術展覽場地。咁你可以做其他嘢，不過你自己做啲乜嘢咧，就你自己想象出嚟。你就會喺度 book 嗰個場地做嘢。屋頂嘅設計係好似啲樹葉咁嘅。而家我仲未入去，只係一個門口度。呢度正。已經有個 exhibition 係5點鐘先，下晝先開，仲要收幾多錢啊？好貴喎！真係有啲失望。原來啲 exhibition 係下晝先開，平時收成40蚊張飛，不過老人家 concession 就10蚊。OK， 咁啊今日要走啦。走人啦，行下 Barangaroo 啦今日。有啲壁畫喺度長廊嗰度。前面就係 Darling Harbour 啦。呢度冬天嚟呢度散步咧，非常之賞心悅目嘅，因為冇咁熱啦。希望啲樹長大咗，我哋就有啲可以遮陰嘅道路。呢度咧就喺 Barangaroo 有啲 ferry， 其實你可以搭去 Circular Quay， 然後翻屋企都得嘅。呢度咧就3至25號咧有免費嘅音樂表演。呢度就係呢個免費音樂會嘅場地。咁咧就平時咧就可以坐喺度食下嘢啊，蝦條下啦。我哋嚟到呢個碼頭嗰度啦，呢個新嘅雕刻。呢度咧有好多 office 嘅 building 啦，有啲可以賣出嚟做住宅嘅其實。嗰個碼頭咧就喺呢個雕刻嘅隔離嘅啫。呢個白色嗰個碼頭後邊嗰個先係碼頭啊。呢個就係個藝術品嘅解釋啊。不過你明唔明咧？我就唔係好明。呢個就係碼頭啦。呢度咧就平時就嚟呢度行下係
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度咧好多餐廳嘅，嗱呢度咧就係個船期，睇下你幾點鐘去邊度啦。啊！呢個 building 我真係好中意，好靚啊，整得對住個 harbour。呢度就係以前 Linda 翻工嘅附近啦。呢棟咧就係 Westpac 嘅 headquarter 喺 Sydney。呢棟 building 喺10年前我喺度翻工嘅。呢度啲電腦系統咧有份裝嘅。呢度啲建築非常之新穎有型啊！呢度咧就係去 Wynyard 嘅火車站，就叫做 Westpac Walk。我翻去嘅地方就叫做 Westpac Place， 就喺呢個火車站嘅隔離嘅啫。呢度就係我哋 Westpac 翻工嘅入口啦。喺呢度多咗間 cafe， 呢度可以飲咖啡嘅。呢間係 Ken Street 嘅 Asian Cuisine。晏晝呢度睇下有啲咩食。上邊呢度有好多魔鬼魚嘅裝飾嘅，呢度咧前面咧會有啲帶。呢度咧就係Linda 以前翻工嘅地方，有St George有 Westpac。我哋走啦，應該走去搭翻地鐵。呢度咧就係Casino啦，而家似乎係開咗咯個 Casino。你翻嚟呢個地鐵站，呢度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，20度左右下晝。咁就今日已經完成呢個 Barangaroo 嘅一個半日遊啦。